媽媽第二日嘅早上7點幾起咗身，尋晚瞓得非常之好，因為大家都好早瞓。咁就識咗個女仔啦，個女仔喺嫲嫲而家有啲 art festival，佢係一個 artist 嚟嘅。咁佢會喺一個 studio 做一個嘅佢自己作品嘅展覽。咁就傾咗一輪偈，跟住我好眼瞓，跟住大家就有其他嘅朋友仔入住，跟住大家 say 咗個 hi，跟住大家就瞓咗覺。咁尋晚就10點半已經熄晒燈。早晨，星期日嘅早上，咁呢，我出咗嚟做咩呢？我要去揾一啲嘅當地嘅洗衣場。係啦，呢度好多貓嘅，咁啲人對待啲貓呢就好好，反而狗就好少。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要去呢個嘅揾洗衣鋪，我啲衫超級臭，但係佢話呢，本來我嗰個 hostel 呢就有得洗衫嘅，要俾錢嘅，咁但係呢，我個衫嘅量呢就太細啦，咁佢話唔值，咁叫我呢出嚟呢行個圈，兜出嚟向左行幾個鋪位，咁應該有個當地嘅洗衣鋪，叫我去試下。咁我又試下呢度當地人點樣洗衫。咁呢，行咗個圈啊，我都唔係好見到我 hostel 嗰個先生話有一個嘅洗衣鋪頭。咁再 explore 下先，我覺得係應該有。係啦，因為佢話我啲衫呢太少啊，個量太唔係好多，咁所以佢話俾佢哋洗呢，佢哋都唔建議。所以叫我呢，就揾個當地嘅洗衣鋪頭，我揾極都揾唔到。其實洗衣鋪頭喺邊啊？我都唔係好知。揾下呢，應該係呢間啊，應該寫住 laundry。個先生話應該開咗，但係咪真係開咗呢？哦，係咪閂咗？好似閂咗冇開。咦？咁我真係聽日先洗得衫。咁而家去一個地方係一個 cafe 嚟嘅，係尋日同房一個德國嘅女仔咧介紹我去食，話平靚正我，咁叫我試下去人哋啲咖啡。咁即管又試下啦，朝頭早嘅慢賣。呢度周圍都係賣椰青嘅地方。好多檔都係咁，咁會有一啲嘅賣水果嘅攤檔啊，有牛啊，又要過馬路啦。好，對面就係我要揾到嘅 Madras Cafe。好，而家係10點半啦，咁我就嚟咗呢間餐廳，因為出邊太多人啦，佢安排咗我入 VIP 房，咁呢，我就唔知個 service charge 係幾多啦，咁但係我就嗌咗呢一個嘅 masala tea 啦，咁跟住呢，就嗌咗個芝士嘅 uttapam 嘅，咁啊聽聞呢嚿嘢呢，就係南印度嘅特色早餐，咁尋日呢，嗰杯咁嘅香料奶茶呢，就飲到我好唔舒服，我尋晚飯都冇食啦。咁所以呢，今餐呢就希望呢一個呢就令到我個胃舒服啲啊。咁你見到呢，佢呢就會比較厚身啲嘅，咁就好似啲薄餐咁樣噶，唔薄嘅一啲都。咁佢有啲厚度。早晨啊，咁呢早餐，咁呢有個好似薄餅嘅嘢啦，有點醬啦，有馬沙拉添。咁呢係好食嘅，呢個綠色嘅醬係一啲嘅 nuts 嘅溶咗個醬打溶，好好食。好咧，就咖喱，有啲辣，就好好食。咁我嗌呢個呢，就芝士啦。再加啲紅葱頭啦，有啲薯仔啦，有青椒啦，有啲辣辣地嘅，但真係好好食。我一陣間呢
跟住帶 Uber 啦，帶我周圍去玩，book 緊 Uber 5個鐘4個鐘咁樣，打一個 tour 好難，但係真係好食，10幾蚊，16、17、好啦，我諗個嘢都要過嚟，係好難。印度香料奶茶，重味過尋日。唔識形容，都係茶嚟嘅，希望唔好飲到肚餓。頭先呢一餐成為21蚊港幣，哇，抵到流口！今晚繼續努力，我見其他人嗌得好開心，今晚我會繼續嚟而家食。而家咧就上咗 Uber 啦，咁就去呢個嘅火車站。嘅人生成功喺孟買坐 Uber 成功嘅，咁啊都幾容易啦，司機都幾容易揾到我啦。最緊要個 pick up point 咧整得好就得啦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個嘅維多利亞終點站，今日的士司機哥哥啱啱放低咗我，咁然之後我就會喺呢個 area 度呢逛一逛。咁呢一個車站呢，其實得一層嘅啫。咁大概有18個月台啊，咁就佢係長途路線啦，都會喺呢度有車去啦。咁跟住國內短途都有嘅。咁喺我右手邊呢，就係買飛嘅地方啦。其實我想搭一程嘅，去呢個嘅千人洗衣場，我要問下點樣去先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咁隔離其實好安全嘅 police station 喺呢一度啦。咁呢，一入到去呢，其實你已經見到係有路軌噶啦。咁啊側邊當然有啲咁嘅販賣嘢嘅地方啦。咁喺呢邊呢，就差唔多入閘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向左手邊行呢，就大好多啦。呢一個呢，應該係嗰個嘅大堂嚟嘅。我想講呢，其實印度呢都好環保㗎。咁呢，佢會經常呢會有呢啲咁嘅垃圾桶呢，叫你呢分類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去咗呢個嘅車站大堂。咁車站大堂其實周不時你會見到軍人啦、警察啦喺度巡邏啦。咁所以你已經見到係有火車，唔同嘅火車喺度。咁啊等上車。我都想試下坐下火車。而家問下人點行先。係啦。咁呢度有唔同嘅月台啦，咁上面呢就有顯示牌呢，你去邊度嘅都容易睇嘅，我見到都唔係話難嘅。陣間等我有冇機會睇下坐架火車去千人洗衣場，應該唔知坐2-3個站啊，聽聞。係啦，咁你會見到都係冇冷氣嘅，全部都係一啲嘅風扇仔啦，冷氣係少少咁樣咯。係啦。咁而家嘅時間係未到12點，11點半到。咁而家呢，喺呢個嘅火車站嘅地下街，咁呢一條呢就短短地嘅啫，又唔係好長。咁應該盡頭呢就會有樓梯上去另外一個 building，我諗都係火車站範圍。咁就睇下嗰邊有啲乜嘢。地下街都係冇乜嘢睇，有啲人喺度露宿啊、清潔啊。賣下衫啊，等等。咁呢條就係地下街。咁過咗條地下街，一上到地面呢，就可以望到呢成個嘅維多利亞式建築呢一個嘅火車站。呢個火車站好特色啦。咁佢非常歷史悠久啊。咁呢一度望呢，就會好好多。咁啱啱太陽曬住咗，有啲反光，但係整體就係咁樣咯。內部就唔靚嘅，咁咧外部就會靚好多啊。咁我哋可以從唔同角度去睇下啦。呢個係舊名嚟嘅維多利亞終點站，咁其實佢哋叫做 CSTM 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其中一個印度最繁忙嘅一個嘅火車站之一。咁其實2004年呢個火車站呢，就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呢列為呢個世界遺產嘅。咁呢個嘅火車站其實呢，建造喺呢個嘅1888，
咁就用一個威尼斯哥德式嘅建築咧去建造嘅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其實佢係好靚嗰啲雕刻啊，嗰個嘅形狀外圍啊。咁係如果zoom埋去睇嘅話咧，其實係每一個嘅部分咧都會有佢好特色嘅建築嘅設計啦。咁佢好大嘅呢個火車站，其實咁啊，我哋喺外邊見到，咁裡面有木雕啊，有瓷磚啊，佢哋有啲嘅鐵飾啊，咁啊，其實裡面嗰啲售票處咧，其實係一格格嘅，咁亦都有裡面有嗰啲樓梯啊咁樣樣。咁呢個車站咧，其實係19世紀嘅鐵路建築先進嘅結構啦，同埋會見到一啲嘅技術喺裡面咯。咁所以呢一個嘅建築物咧，點解咁出名咧？就係咁解。火車站對面呢，咁就係一個嘅市政大樓嚟嘅，咁同埋仲有一個費羅扎沙梅曼吉嘅梅塔呢個人嘅雕像，佢咁勁係因為孟買政治家嚟嘅，同埋係一個律師。當年呢，佢係因為對法律嘅貢獻啦，係被英國駐印度政府呢有個授權咗爵士嘅稱號。咁佢當年係1873年呢做咗孟買市嘅政府專員啦，政務專員啦，咁並且咧係做咗孟買嘅市嘅主席啦。咁最後咧係1890年咧喺加爾各答舉行嘅印度國民大會始創成員之一，同埋做咗主席。咁所以佢就咁勁，咁就整個雕像俾佢哋遙遙對望住呢個嘅火車站咯。好，咁去完呢個嘅火車站之後呢，其實一路直行啦，大概10分鐘呢，就會去到盧德福市場嘅。咁就我本來想搭 Uber 嘅，因為太熱啦。咁但係呢，附近嗰啲嘅群眾就話：不如你行啦，10分鐘啫，5分鐘啫，點解唔行呢？咁樣又唔係好熱，我覺得就非常之熱嘅32度，我就熱死我。咁唔緊要，照行，睇下有咩新嘅發掘。咁咧行過有間學校可以入去睇下啲學生表演，等我試下入去先，入去人哋學校度睇下都好。呢間係印度嘅小學啊，我哋學校係咁噶，好似有啲圍欄啦，每一層都好古色古香。之後小朋友就玩緊雜耍、寶箱，咁嗰邊應該係啲小朋友咧。佢哋着晒制服，咁啊，似乎唔係喎，佢哋有啲係 high school 啊，我見到。咁佢哋好似慶祝緊某啲嘅日子。市區見到呢啲嘢真係有啲出奇。好，終於行到嚟呢個盧德福市場所在地，我諗都係一個好普通嘅，即係典型嘅在地人嘅市集啦。咁因為好多嘢都曬啊，唔行出去馬路，咁我哋又行翻入嚟。咁啊有餐廳啊，賣啲好日常生活用嘅嘢咯。咁啊好典型嘅市場啦，當地嘅市場。乜嘢都有得賣，我相信好多嘢都係同係啦。市場嘅內部咧就係咁樣嘅，咁一條條巷啊，裏面賣唔同嘅嘢啊。咁呢個就係市集，左右兩邊都係，但係右手邊係主力，係成個室內嘅市場嚟嘅，乜都有得賣。貨旅客啦，有啲好多賣篋，好似類似旺角花園街，係啦，感覺上係，不過條路闊好多。好，
略略行過呢個叫做盧德福市場啦，其實冇乜嘢睇嘅。咁跟住呢，而家又係截 Uber 嘅時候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揾到一個司機，佢係點啊？係呢個嘅 top driver 嚟嘅。咁而家等緊啦，3分鐘、2分鐘、1分鐘。好，咁頭先由呢個盧德福市場呢，就搭咗19蚊的士啦，過咗嚟呢個香料市場。佢頭先的士司機話呢度叫做撈包 market 咁樣啦。咁呢，非常之繁忙。咁呢度就係印度傳統嘅香料市場，佢哋話啲媽媽啊通常會喺度買嘅。咁呢度呢，就要過馬路。咁呢度就比之前更多車。好，揾個地方過咗去再睇睇先。好，過咗馬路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傳統嘅香料市場。你話好大陣味又唔係嘅，咁就有好多嘅祭祀用嘅嘢會喺度啦，有啲薯片啊、蝦條啊、炸物啦。咁啊，服飾當然唔少得啦。咁下邊呢，就買好多嘅蒜頭加力啦，咁就咁擺喺度用個稱啊。咁呢度就係賣鞋嘅地方啦，乜都有得賣咯。總之呢度咁啊，一路直行啦。咁啊，佢乜嘢 chili 都有得賣嘅，呢度就醬油啊、咖喱啊、一啲嘅調味料啊、香料啊等等都有。咁佢有好多唔同款，乜嘢都有得賣。好，呢啲啦，脆片啦，落油鑊炸咗就會發大，跟住就可以食。咁呢啲有唔同顏色嘅意粉啊、通粉啊、香料啊，咁就平日用嘅嘢都會有咯。呢度比我想象中嘅味道少好多，佢都唔係話好大陣味。我見呢度雖然話係香料市場，但係味道呢就唔濃烈嘅，咁我接受到。好多人擺地攤買啲水果啊、蔬菜啊，呢邊就係祭祀用嘅嘢會多啲咯。咁呢個呢，香料市場呢，其實好有鄉村嘅特色嘅，因為呢度呢係冇乜品質嗰啲嘢，你會發現呢，所有啲香料啊、辣椒啊、有啲咩燈籠啊、金屬箱啊，佢係一個無產階級賣賣嘅主要地標嚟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附近嘅地區呢，集中咗係工廠啦，同埋房屋咁樣咯。咁佢亦都係賣買紡織廠嗰啲村莊嘅中心點啊！咁好多都係工人啊，同埋呢佢嗰啲屋企人住嘅地方，所以呢一度呢係非常受歡迎嘅。咁佢又唔係好混亂嘅，咁但係你就會見到啊，佢亂中有序嘅。其實成個孟買都覺得係亂中有序。咁呢一度附近都係環繞住一啲嘅好傳統嘅住宅區啦、寺廟啦，你會見到嗰啲花嘅市場啦，好緊密相連嘅，即係附近就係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就係集中咗所有人啦，大部分嗰啲嘅平民百姓會買嘢嘅地方咯。你問我呢個嘅香料市場值唔值得行呢？冇乜嘢睇嘅，都係啲香料嘢嚟嘅啫。其實有興趣就可以買翻屋企啦，但係冇興趣就可以算嘅。好，而家等緊的士去呢個嘅千人洗衣場。咁咧，頭先行完呢一個嘅香料市場之後呢，其實冇乜嘢睇嘅，都係啲香料啊，都係啲 snacks 啊，冇乜嘢好值得去望啦。咁行完之後呢，而家呢就又等的士，咁就的士應該1分鐘後到。而家去呢個千人洗衣場。頭先的士哥哥話呢，今日呢其實已經唔係好塞車㗎啦，因為啲人呢就放晒假唔出嚟，咁就叫做個 traffic 冇咁犀利咯。咁佢話通常星期1至星期6呢就會勁啲，今日星期日就已經叫做好好多啦咁樣。好，而家上咗的士。頭先點解上遲咗呢？係因為呢上緊嘅時候，隔離線有個踩單車嘅人俾一架私家車撞到，拋咗落地，成個人瞓低咗。好彩佢起翻身，咁跟住呢就擾攘咗一輪，跌低嗰個人呢起翻身呢，不斷呢用
手咧揼呢個嘅撞到去嗰個私家車嘅車頭，所以就搞咗一輪，而家咧先至可以出發咧去呢個嘅千人洗衣場。我嚟到呢個千人洗衣場，咁咧應該要入去，好多人喺呢度。頭先架的士司機咧係唔找錢，我又蝕咗20蚊2蚊俾佢啦，所以就有啲，我覺得佢有啲唔公道、唔均真，有啲呃人。因為頭先話想找錢，話冇得找，收尾佢搞下又話有得找咁樣，糾纏咗好耐，所以我會唔俾5粒星星佢。咁一個火車站一出去咧就係千人洗衣場。咦，咁陣間可以由火車站搭架火車返去維多利亞站度。呢個就係印度嘅火車軌。咁呢個嚟咗一個細站啦，其實細站嘅對面就係千人火車場。咁啱啱有架火車行過對面啦，可以轉埋去睇咧，就係千人洗衣場。咁應該可以由另外一個角度去睇。咁呢邊咧就係由個火車站上蓋咧去望上去。而家行緊出去左轉咧，佢有個觀景台。咁觀景台咧可以睇清楚嗰個千人嘅洗衣場係點。作為一個火車嘅細站。我哋一路行前啦。我而家係下午嘅1點半，哇，好曬！咁啊，全部以呢個嘅 Uber 代勞就最好不過。咁啊，好彩咧嚟到印度咧，而家1月啦，係好熱嘅。呢個慢買，如果唔着防曬衣咧，係會曬傷皮膚，係痛嘅。我試過將隻手暴露喺個空氣當中5分鐘，隻手就會痛。所以一定要戴防曬衣，係超薄嗰隻，咁就會通風少少，隻手冇咁痛。咁咧，我哋嚟到呢個位咧，就可以遠望呢個嘅千人洗衣場。咁嗰邊咧就係個觀景台，可以行過去，應該行過去望一望。咁呢度洗衣場嘅工人其實早期喺種姓制度裏面最低下階層嘅賤民咯。咁呢啲工作係世襲嘅，咁所以如果爸爸媽媽阿公阿爺咁做呢份工呢，佢將來嘅細路仔都要做呢一份工啦。咁成世都係咁。咁之後呢，印度呢就將種姓嘅制度廢除之後啦，而家呢一度工作嘅人呢，都係自願性質嚟去做。去緊呢就叫做 Haji Ali Dargah 嘅呢個清真寺啦。咁呢個清真寺呢，就係1431年建造嘅，咁應該距離而家有600幾年嘅歷史啦。咁由於佢個位置喺海中間啦，咁距離岸邊都有大概500尺度，咁所以佢有海中清真寺嘅美稱。大件事啦！咁啊，本來呢，想嚟到呢度呢，行出去海邊呢，有個瞭望塔、瞭望台，但係可能今日星期日啊。完全咧人山人海，完全逼唔到入去，咁所以我覺得唔對路，咁所以咧而家要即刻揾翻 Uber 咧去翻咧我哋嗰個嘅住宿點。咁但係咧呢一度嘅 Uber 咧係接唔到車㗎，咁所以咧天氣又熱啦，咁所以咧希望盡快揾到架 Uber 咧，我要離開呢個地方，真係唔對路。可能要聽日或者後日啦，或者大後日啦。上晝朝頭早過嚟就會好好多。哇，不得了！今日星期日呢度多人到，我真係忍唔住行過嚟呢啲咁熱鬧嘅地方，買咗支芬達，2蚊，好熱而家。我要揾個地方呢去飲一飲。星期日係咁上下，周圍都係人，感受到麻麻嘅熱同埋熱情。喺我飲緊芬達嘅時候咧，我隔離咧有2位西方外籍人士啊，芸呢個嘅印度人當中，我懷疑佢哋2個都係想去我想去嘅地方，咁我就會跟住去。我覺得好多人喺度。呢間係一間網紅店嚟嘅，
進入呢個嘅海中清真寺呢，入去之前嘅最後其中一間嘅鋪頭，咁就係賣嘢飲嘅啫。住架的士都係咁樣，好麻煩。咁啊，由於太多人啦，警察唔俾我過馬路，要我行落地下街，跟住再上返去揾的士司機，有啲論盡，但係又可以見到孟買嘅另一面。而家要上返去，周圍都係人。咁好啦，千辛萬苦咧就見到呢個嘅的士叔叔，咁就聯絡咗好幾次，問到佢個位置之後咧就上咗的士。咁啊而家咧朝住呢個嘅住宿嘅地方進發啦，雲禧附近我記得有間 Starbucks 嘅，我要入去唞涼，係啦，唔係就熱到暈低。咁隔離咧一路沿住咧呢條係叫做海濱嘅大道啊，咁啲人咧就會喺度唞涼啊、影相啊、傾偈啊等等。咁啊天氣咁熱，我都唔知點解佢哋可以接受到喺暴曬環境中喺度欣賞呢個阿拉伯海。好，呢間就係我要入去嘅 Starbucks， 等咗好耐啦，我要飲凍咖啡，係啦。咁啊，依間 Starbucks 好得意啊，前面係有安檢嘅，咁就要攞晒啲嘢出嚟俾佢檢查一下咧，先可以入得去。好，嗌咗杯凍碎冰朱古力，咁就救咗我一命。咁就 settle 一下，聽日應該去邊度啦？安排一下。聽日呢就會8點半呢有人嚟住宿嘅地方呢接我去睇一個嘅大佛啊，咪睇一個石窟啊、石雕啊，同埋有一個嘅老虎狩獵之旅，咁就可以期待一下。今晚應該唔食飯，飲多杯橙汁，早啲瞓。